Hello 呀，Baby Y Y 啊！今次嚟到深圳嘅南頭古城嘅秋果酒店，同你大家一齊 room tour 下先。呢間酒店房呢，就已經 upgrade 咗噶啦。今日嘅價錢呢，就係329蚊嘅。一入到嚟呢，就已經係掛衣啦、洗手嘅地方。呢度都係乾濕分離嘅。好啦，望下嘅浴室先。浴室呢就係企缸，有頭灑，品牌沖涼嘅品牌。廁所智能嘅，如果講329蚊都算抵㗎啦。因為呢間呢秋果酒店呢係2024年開嘅，一張大床房。提提大家，如果大家好鍾意喵喵嘅話呢，其實下面有2隻喵喵，定期會出嚟同大家一齊玩下嘅。大細嘅樽裝水幾貼心。飲品，雪櫃嘅飲品都係免費嘅。大電視機 upgrade 咗呢，其實呢個呢就係最舒服、最有日本 feel 嘅榻榻米。打卡、食宵夜都一流㗎。外邊嘅景觀，我哋今日呢就係住11樓嘅。好啦，影返一下內裏嘅房間空間俾大家睇下。希望大家鍾意我呢個秋果酒店嘅介紹啦。好啦，記得支持我 Baby Y Y 嘅頻道，你嘅訂閱就係我嘅原動力啦。拜拜。